詩篇46篇，神是我們的避難所，是患難中隨時的幫助。歡迎大家嚟到呢個聖經導賞團。46篇呢係可拉後裔另一首短詩，一首信靠讚美詩，亦都係一首感人至深嘅詩。而馬丁路德呢，就係其中一個深受感動嘅人，佢根據46篇1至3節呢，創造咗一首聖詩喎。英文呢係叫做 A Mighty Fortress is Our God，中文譯為呢堅固保障，相信大家都聽過噶啦。嗱，呢首詩歌咧激勵咗好多個信徒，大大幫助咗當時嘅宗教改革，被譽為宗教改革運動嘅馬賽曲，甚至戰歌添。46篇嘅標題咧係講話調用女音，女音原文咧 Alamorph 咧係眾數喎，咁好可能咧係女聲詩班咁嘅意思。但係聖殿裏邊樂師咧都係男人喎，所以 Alamorph 咧亦都可能係高音樂器咁嘅意思啫。我哋暫時唔好深究佢先啦，我哋嚟睇一睇46篇嘅結構啊。46篇咧係分咗3個嘅段落嘅，或者節數啦，再加上副歌，而節數同副歌咧係可能由唔同嘅人唱誦嘅喎。嗱，我以紅色咧係代表副歌，演唱者咧都稱自己為我們嘅，而綠色咧就係嗰啲節數啦。而主唱人代表嘅角色咧，遲啲我哋講多啲啊。呢3個段落咧內容都係唔同嘅喎。第一個段落包括咗第2節、第3節，佢話有神幫助，天翻地覆咧都唔使怕嘅。第二個段落咧係4至6節啦，有神同在咧，心裏邊就歡喜啦。雖然世局動盪不安，但係時機一到咧，問題就會解決噶啦。第三個段落咧就係8至10節啦，我哋睇到神嘅作為，能夠認識到神，我哋咧就可以安穩，世界能夠永續和平啦。嗱，每個段落咧都有副歌嘅喎，而呢啲副歌咧都係以細拉去分開嘅。喺度特別都係留意啦，呢度主要咧係用神去稱呼上帝嘅喎，總共有8次。而耶和華咧，只喺第8節出現1次嘅啫。萬軍耶和華咧，因為係專有名詞，係唔算嘅。好啦，而家我哋先睇下第一段啦。第一段第2、第3節咧，文字好有電影感喎。佢將大自然嘅異常咧，一幕一幕咁呈現。嗱，第2節咧，佢話地改變。嗱，地咧係可以解作國家嘅，但係暫時咧，我哋先去理解為地殼嘅板塊。而啲地殼嘅板塊咧，係大幅嘅移動，將山啊好多個山，搖動推向海心，呢度嘅海心咧，個心咧唔係深淺個深，係深如止水個深。呢度想講海心咧，係講佢嘅海嘅本質，佢嘅意圖啦。呢個海心咧係充滿咗敵意嘅怪物嚟嘅。當山被投擲喺呢個大海嘅裏邊嘅時候咧，海嘅反應係點咧？繪聲繪影嘅，海就咆哮啦。中文用咗兩個比較我哋唔常見嘅字啊，叫澎轟，好大嘅聲音嘅意思。講完聲咧，就講個動作咯。佢形容呢個大海咧喺度翻騰。嗱，翻騰咧原意咧係有燒着嘅意思。佢想講咩咧？佢話大海咧就好似一煲滾咗個滾水一樣。對住呢個咁嘅處境啊，山嘅感受又點咧？咁喺第3節咁講啦，山因海漲咧而顫抖喎。嗱，漲咧，若果你用態度去形容咧，就想講海咧係狂傲嘅；若果係描述海嘅行為咧，就話佢喺度示弱啦。面對咁嘅情況咧，山嘅反應係顫抖。嗱，山嘅顫抖咧，可以用物理去解釋啦，因為受咗壓力咪震盪咯。嗱，亦都可以理解為咧，係人將佢內心嘅恐懼啊投射喺呢個山上面，就係害怕啦。好啦，比較山嘅顫抖，人嘅反應係點咧？喺第2、第3節咧，有4個雖然喎，邊4個咧？雖然咧地動山搖，雖然咧海係澎轟翻騰。雖然咧山咧因海漲而顫抖啊，我們也不害怕。嗱，呢一個好強烈嘅對比啦，一個怕一個唔怕啦。點解咧？翻返第1節啦，因為神係我哋嘅避難所。咁我哋係邊個咧？呢度咧稍微係交代下呢個背景啦。46篇嘅背景啊，相信係同亞述王西拿基立有關嘅。西拿基立咧係有一次咧係圍困耶路撒冷城喎。咁呢件事係發生喺公元前701年，發生喺南國希西家在位嘅時間。嗱，希西家咧係一個好王喎，佢行耶和華眼中為正嘅事。佢行咗咩正事咧？第一，宗教改革，佢大大復興咗人民對神嘅信仰。第二樣嘢咧，佢尋求擺脱大國嘅支配喎，佢喺軍事、國防、外交方面咧都有所作為嘅。正正因為咁樣咧，就激嬲咗西尼基立啦。西尼基立咧就兵臨城下，大家可以去列王記下18章、19章去睇一睇啊。我哋喺嗰度咧睇到西拿基立個將軍啊，拉伯沙基咧就喺城下叫陣喺度辱罵耶和華。佢話咧：你唔好俾希西家呃你哋啊，唔好信佢啊！
冇人能夠救你哋噶啦，唔通你哋嘅耶和華能夠救耶路撒冷脫離我個手咩？嗱，呢個係一個好危難嘅關頭喎。但係咧，神透過以賽亞先知咧去安慰呢啲以色列人。我哋嚟到咧就第二個段落咯喎，就係第四節至到第六節啦。呢度咧係一個嘅場景嘅調度喎，有一個神嘅避難所咧，進一步去描述係成為神嘅城喎。當然詩篇46篇咧係冇提過呢個城係邊一個城，咁但係呢度有佢嘅描述喎。佢話呢個城咧係至高者居住嘅聖所，而呢個城咧係有一道河。嗱，河咧喺聖經裏邊咧代表咗神嘅恩典供應、神嘅祝福、佢嘅喜樂嘅臨在。嗱，呢度河嘅分叉咧係能夠令到呢個城嘅人咧歡喜喎。分叉咧原文咧係 padlock，即係人造嘅水道。我哋喺聖經裏邊知道咧，原來希西家咧真係有建水道嘅喎，將河水咧引入耶路撒冷城嘅喎。呢個水道系統啊，係個城防與軍事嘅一部分嚟嘅。嗱，呢個水道系統咧係喺1838年咧，俾一個英國嘅考古學家叫 Charles Warren 咧發掘咗出嚟喎。大家去以色列旅行嘅時候咧，可以去睇一睇啊。當然令到城裏邊嘅人歡喜咧，最緊要未必係呢個水道嘅，最重要咧係神在其中。所以無論城裏邊有水冇水咧，只要神同在咧，就係喜樂嘅源頭啦。神同在咧，有兩個必然發生嘅結果。第一，神在其中咧，城必不動搖。嗱，呢個唔同第二節、第三節所講山河色變嘅景象喎，一動一靜嘅對比咧，就解釋到點解城裏邊嘅人歡喜唔害怕啦。第二個必然嘅結果啦，就係話神必幫助這城。幾時神會幫助呢個城呢？就係天一亮，當我哋經歷咗黎明前最黑暗嘅一刻之後，咁呢個最黑暗嘅時刻係點樣嘅呢？咁我哋睇睇第六節咧，係外邦宣揚。嗱，外邦咧係亞述帝國啦，係一啲霸權嘅國家啦。宣揚呢個字咧，亦都係第三節嘅彭軍嘅意思，同埋一個字嘅。嗱，當呢啲外邦嘅國家咧彭軍宣揚嘅時候咧，列國就動搖咯，就係其他嘅主權國家啦。佢哋會被呢啲嘅霸權國家咧去推翻，去被消滅嘅。所以列國動搖咧，係同神在其中嘅城咧，成為一個好大嘅對比喎。就一個動搖，一個咧就不動搖啦。城不動搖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到天一亮咧，神就發聲。嗱，神咧係唔需要行軍巨響嘅喎，神嘅聲音咧好有威力，佢係能夠使土地融化。嗱，若果地咧能夠解釋為國家嘅時候咧，融化咧就係神咧係將呢啲敵對嘅勢力化解。因為大家可以留意咧，就係第六節啊，一個動詞咧，宣揚啊、動搖啊、發聲啊，都係完成式嘅，已經過去噶啦。呢個咧係舉證咗神係點樣幫助以色列人咧去消滅咗亞述大軍喎。咁對於受神幫助嘅以色列人咧，佢對神有咩睇法咧？去到第七節嘅副歌啦，佢哋稱神咧係萬軍耶和華，係為佢哋爭戰，帶領佢哋勝利嘅戰神。以色列人咧，同時亦都稱神咧係雅各嘅神，係要突顯咧神同選民嘅關係，強調神對雅各佢哋嘅祖先一啲嘅承諾，喺困難裏邊咧係一定會保護佢哋嘅，係佢哋嘅避難所。咁萬軍耶和華雅各嘅神咧，同佢哋做咗啲乜嘢咧？咁第八節咁講啦，佢話你們來看，我哋睇到第一次咧，由我們咧就變為你們咯。咁邊個發出呢個邀請，叫佢哋嚟睇咧？嗱，呢度唔係好清楚交代嘅，我相信咧極可能咧係先知以賽亞咧發出呢個邀請，大家咧都可以去以賽亞書去睇睇嘅。喺呢度咧最重要咧係要睇啲乜嘢？佢話來看耶和華的作為。咁大家都睇到啦，呢度係46章唯一一次稱上帝咧係耶和華嘅嗰個慈愛信實與以色列人立約嘅上帝。嗱，叫佢睇咩咧？睇佢嘅作為，看他使地怎樣荒涼。荒涼咧係一啲破落嘅景象啦，係留低俾其他人咧以作警惕嘅。究竟發生咩事咧？亦都係喺列王記下裏邊有詳細嘅記載啦。就係耶和華咧派遣使者咧喺一夜裏邊咧，擊殺咗亞述人185000人。有人一早起身咧，出去一睇，哇，周圍都係屍體喎。原來亞述大軍嘅圍困咧已經瓦解咗啦。西拿基立王咧就撤退咗咯。對呢個戰爭嘅結果咧，呢個亞述王咧有另外一個版本嘅，係叫人咧刻咗一個石柱喎。佢啲石柱咧有好多嘅記載，其中一句咧佢話將希西家咧好似隻雀咁樣困喺耶路撒冷城裏邊，唔俾佢出嚟嘅。但係咧，佢係冇講到將南國打敗喎，將希西家捉住喎。呢條石柱咧喺大英博物館入邊存放嘅，大家都會睇睇啦。所以真實嘅版本咧係耶和華以箭
止戰，將啲好戰嘅人咧徹底嘅打敗。第九節佢就講啦，佢要止息刀兵。嗱，刀兵咧原文就係戰爭啦。神要止息一切嘅刀兵咧，唔係局部嘅喎，係直到地極所有嘅地方，係徹底嘅，將所有殺人嘅軍備咧，弓同槍都要截斷，戰車係唔會再用噶啦，因為全部抌喺火裏邊去焚燒。嗱，我哋要留意咧，燒車、截弓斷槍咧，呢啲行為咧未發生嘅，但係必然會發生。喺呢個已言未言之間，信徒應該點樣呢？嚟到第十節咧，係46篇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啦。佢都講話：你們要休息，你們要休息呢樣嘢咧，時時都俾我哋作為一種金句喎，去勸下弟兄姊妹咧，嗱，唔好做得太辛苦啦，多啲休息，要信靠神啦。咁呢個某個程度嚟講都啱嘅。但係咧，呢度你們要休息嘅語氣咧，唔係勸勉喎，唔係建議喎，可以聽可以唔聽嘅喎。呢度係一個命令喎，要休息，要認識神，係一個命令。邊個發出呢個命令呢？係神直接發言嘅，喺詩篇都算罕見嘅。可能神咧係藉着以賽亞先知嘅口咧去轉述佢嘅說話啦。係咩意思呢？神話你們要休息，要認識我係神呢，就係唔好倚仗自己嘅聰明、知識同埋能力啦。你放下恐懼，要認識我係神，我係會掌控一切嘅。嚟到第十節尾嗰段呢，佢就作出一個咁嘅講法啦。我必在外邦遍地中被尊崇喎。嗱，當然呢啲事都未完全發生啦，但係呢啲跡象咧，我哋已經睇到噶咯。我哋睇一個例子啊，就係關於亞述人啊。從亞述人嘅例子咧，我哋睇到咧，我哋慈愛信實嘅神咧，唔單係顧念以色列人噶噃，佢甚至顧念咗與佢為敵嘅人，啲亞述人喎。大家都知道啦，神差先知約拿啦，去到尼尼微城去叫亞述人悔改啦。咁結果佢哋真係悔改喎，所以咧佢哋就冇滅亡啦。我哋睇翻今日啦，好多個民族啊已經唔存在噶咯喎，譬如咧亞瑪力人啦、非利士人啦，冇噶咯喎，呢啲人冇咗噶咯喎。但係亞述人咧今日咧仍然都喺度嘅，佢哋講嘅説話咧係亞蘭文，亞蘭文係咩啊？係耶穌嘅母語嚟嘅喎。呢啲亞述人咧今日咧生活喺眾多嘅回教國家當中，差唔多所有嘅亞述人咧佢都係信奉咗基督教嘅。但係咧，佢一直受人迫害，都好慘噶。但係亞述人咧，千百年來咧冇改變嘅信仰，仍然尊崇上帝，因為神冇丟棄佢哋，與佢哋同在。嗱，我哋相信咧，將來咧有更多外邦人咧，都好似亞述人一樣，一齊嘅去尊崇上帝，稱佢為耶和華。嚟到呢一度咧，我想回頭咧講一講副歌喎。呢個包括咗第一節、第七節同埋11節啦。嗱，我哋睇到咧，第一節神咧佢有所補充喎。我哋第七節同11節咧，神係萬軍耶和華，神咧係雅各嘅神喎。而喺3節嘅裏邊咧，都提及咧神咧係我哋嘅避難所。而喺第七節同埋11節咧，係話神與我哋同在喎。對比一下，咦？點解淨係第七節同埋第11節咧係有提到神同在，而第一節冇嘅咧？神同在咧，Emmanuel 咧係以馬內利啦。佢第一次出現咧就係以賽亞先知，因為亞述帝國嘅迫害啊，去轉述神嘅說話，去安慰啲以色列人嘅，係話神會與你同在啦。咁重要嘅觀念，咁點解第一節唔提及咧？係咪詩人無心之失咧？嗱，唔係喎，絕對唔係喎。因為我哋睇到咧，第一節咧係好好咁補充咗神與我哋同在嘅內容喎，有好好嘅詮釋嘅喎。以馬內利係咩意思咧？以馬內利根據第一節咧就話，神係我哋遇到患難嘅時候咧嘅避難所。嗱，唔止係呢一呢噶，神亦都會賜俾我哋力量，有勇氣去解決困難。唔單係咁，我哋唔係獨自去面對啲問題嘅，我哋喺種種嘅危難嘅裏邊咧，神係我哋嘅幫助，係適時、即時、時時嘅幫助。嗱，講到呢一度咧，咁46篇就完噶咯。咁係時間我哋反思一下啦。我哋今日身處嘅世界咧，急速咁變化，甚至有人話咧係惡化添。我哋每日聽到個新聞咧，都令我哋神經好緊張噶喎。咩冷戰啊、熱戰啊、貿易戰啊、科技戰啊、金融戰啊，甚至有人話我哋咧 sleepwalk 不知不覺間咧步向個世界大戰添。嗱，我哋有冇為呢啲嘅嘢戰鬥咧？喺呢咁嘅困境挑戰嘅裏邊啊，你有冇感到乏力、孤單嘅咧？你有冇感到害怕嘅咧？你有冇感到神與你同在咧？神與你同在重唔重要咧？以馬內利對你嚟講係咩意思咧？當你有困難嘅時候，神係咪你嘅避難所？係咪你嘅力量？係你隨時嘅幫助咧？
嗱，最後啦，你睇唔睇到神嘅作為呢？喺過去，神係點樣喺你身上面施行咗佢嘅恩典作為呢？呢啲嘅作為有冇提醒你，神係一個信實同埋慈愛嘅主呢？喺46篇裏邊呢，我哋睇到神嘅作為呢，唔止喺過去喺目前嘅喎。我哋睇下以賽亞書第9章第7節佢點講呢？神呢係應許佢嘅政權、佢嘅平安呢必加增，並且冇窮盡嘅。咁呢個佢係邊個呢？就係佢兒子耶穌基督啦。耶穌基督就係和平之君啦。好啦，我哋講到呢一度呢，46篇就完啦。希望呢46篇能夠激勵我哋，幫助我哋。好啦，我哋今日講到呢度為止啦，拜拜。